大家好，我係三分框關英豪。今次咧，Ducati send 咗我去呢個西班牙嘅 Canary Island 其中一個地方叫 Tenerife 去試呢個全新嘅 Monster 1200S。呢個1200S 咧係同以前嘅Monster 咧係完全唔同噶啦。首先咧係個 engine 啦，咁嘅 engine 咧係用 Testrata 嘅11咧。嘅 engine 嚟嘅，twin spark 4 valves per cylinder。咁佢嘅馬力輸出咧喺呢個120S 嘅 S 版咧係145匹嘅有，而普通版咧係135匹嘅。咁佢分咗兩種顏色啦，呢個120S 咧有紅色啦，同白色啦。咁呢個1200S 嘅車架咧，佢亦都採用咗佢最近比較成功嘅設計啦，係 Panigale 嘅 engine， 佢嘅引擎係 part of the chassis 嚟嘅，即係佢係個引擎係 stress member 嚟嘅，係個車架嘅 stress member 嚟嘅。咁佢個尾膽啦，同埋佢個尾避震啦，佢尾避震係同呢個後面個缸嘅 cylinder head 係連埋一齊嘅。120S 咧。嘅避震咧係用前後 Öhlins 嘅，佢用嘅 Öhlins 都用得用 R&T fork 啦同埋呢個 TTX 嘅尾避震嘅。咁佢個 brake 啦，佢個 brake 都用而家喺 Panigale 199上面用緊嘅，係呢個 Brembo 嘅 M50啦用330嘅比例碟，而佢嗰個普通版咧就用呢個 M32嘅，但係320嘅比例碟嘅。咁佢嘅死氣喉啦，死氣喉又有些少分別啦。咁1200咧就有用呢個黑色嘅死氣喉啦，而普通版咧係用銀色嘅死氣喉嘅。咁鈴都係有分別啦。個鈴係用Machine 嘅 alloy 嘅鋁合金嘅鈴啦，普通版咧就用呢個壓住嘅鈴嘅。呢度比較即係特別啲嘅，我覺得佢哋約呢個 Ducati 而家經常用開嘅電子系統咧，呢啲 Electronic Aid。咁佢電子系統咧，而家配上咧係呢個用呢個彩色嘅標板嘅嚇。咁佢有3個 mode 啦，有 Sport Mode、Touring Mode 同埋呢個 Urban Mode。Sport Mode 嘅輸出咧係145匹 ，Touring Mode 都係145匹，但係個中段係同埋頭段係稍為弱些少嘅。而 Urban Mode 咧就係只有100匹嘅啫。但係呢個100匹已經同舊款Monster 嘅 Evo 1100咧已經係差唔多啦，因為舊款係100匹嘅。咁佢個標板亦都有唔同嘅 mode， 有唔同嘅顯示啦。咁佢個喺 Sport Mode 上面啦，佢轉數啦，同埋呢個speed 係最主要啦。而喺 Touring Mode 裏邊咧，轉數同 speed 啦，但係咧佢有其他顯示，其中一個比較多人關注嘅 Touring Mode 上面咧就係呢個 Fuel Economy 啦，個油耗啦，水溫Total Mileage 即係你嘅總公里數啦咁而 Urban Mode 啦，呢個喺香港可能會經常會用得到嘅 Urban Mode， 佢基本上都唔需要你去關注呢個轉數，佢只係俾個 speed 你嘅啫，係俾個速度你同埋個時間，你趕唔趕時間啊？你揸幾快啊？會唔會俾人抄牌啊？佢個鏡或者係呢啲 seat 位嗰啲都去到好 attention to details， 即係比較細緻啊。seat 位啦，大家見到咧都有昆山紅線尾 seat 係比較細個嘅同埋佢有個 seat cover 啦，可以變做 single seat 啦今次 Ducati 安排呢個地點咧，係一個非常靚嘅、非常優美環境嘅度假天堂嚟嘅，叫 Tenerife。其實就佢係西班牙嘅領土，但係其實佢係北非嘅，佢對住摩洛哥。佢其實係一個火山嘅島嶼嚟嘅。我哋將會走嘅地方其實就係圍繞住依家火山走一圈。個天氣都變幻幾莫測嘅，有時會我嗰日試就陽光普照啦，山上面係凍啲啦，但係咧大部分如果譬如佢哋一吹嗰啲氣流嘅話咧，佢就一冷空氣一到咧，佢就係已經落雪㗎啦。當日住嗰間酒店啦，係一間度假式酒店啦，係叫 Vinci Spa。啲車就擺喺門口㗎，就等我哋第二朝就去揸車㗎啦。Ducati hospitality 好好嘅，佢會去到訂酒店之後咧，就安排咗你入去啦。咁佢哋
嘅酒店就會一人一間房啦，好大間房啦。咁啊亦都佢會送啲小禮物啊，譬如佢好 attention to details 啊，你個 name card 上邊有你嘅名啊，甚至 room key 都係你嘅名啊。送咗個小禮物啦，係一個嗰啲 Kobo 嗰啲 reader 嚟嘅。呢個咧就係我哋當日大會安排嘅走嘅路線啦。全程咧就190公里，係圍繞咗呢個城市 Tenerife 一個圈嘅。你見到咧中間呢度咧其實係火山嚟㗎。咁亦都基本上直路嘅時間好短啦。我估我揸咗4個幾鐘頭，只係行咗可能直路行咗半個鐘啊。8個字到啊，所以基本上你除咗個 city 之外，你就全部咧山路由頭劈到落尾。當日我哋分咗2個 group 啦，我個 group 15架車啦，咁就有2個領隊帶我哋嘅，一頭一尾跟住我哋啦。呢度咧就係當我哋揸到山頂啦，預備拍 photo shoot 啦。咁當日個 Ducati 咧就安排咗4個攝影隊，成個攝影隊伍有4個人，揾其中一個咧就係而家 Valentino Rossi 嘅專人攝影師嚟嘅，咁就幫我哋影相啦。警察咧其實從上山開始咧就幫我哋封咗路噶啦，咁啊帶住我哋上咗山，跟住就佢將前面後面嘅車截晒，咁就喺呢條路度咧就開始拍攝啦。咁拍出嚟嘅效果咧係非常之好噶，我喺我篇文章裏邊都講啦。佢係你見到呢個環境係完全一條草都冇啊！但係就佢影出嚟嗰個 cold 好冷嗰個 look 咧，拍親一架紅色嘅 Ducati 係好靚。呢一段片咧就係我哋食完 lunch 之後拍出嚟嘅啦。咁就由呢個餐廳即係另外一邊山咁揸2個山就翻到酒店㗎。大家見到啦，呢個係一段上山路段啦，而家暫時咁上山路段咧，正好就可以 test 到依架 Monster 1200個 engine 嘅感覺啦。呢個 engine 咧俾我感覺係非常非常好嘅。點解好咧？首先佢個 torque 咧喺個扭力喺2000零轉已經可以出到 torque 噶啦。其實佢同以前1100 Evo 嗰陣時咧係差唔多嘅啫，呢個 torque 都唔係好大分別。但係咧佢唯一一個大分別就係呢個 engine 而家係水冷發動機啦，呢個水冷發動機咧就可以個 power 多過以前50匹啦。咁亦都係呢個 power 就喺6000零轉之後就發生啦。咁就一路去到9000轉，就係咁啱就係我哋可以上山轉完彎出彎之後咧，咁樣動直就可以扭咁就可以爆發到嗰啲馬力出嚟。呢架車嘅優點咧就係你出彎之後扭之後，你有電子嘅 electronic aid， 即係可以控制嗰啲traction control 啊。ABS 啊，呢啲咁嘅環境雖然喺柏油路都係比較拗地嘅，但係都有呢啲都總好過冇。不過後段咧係有啲有沙啊、有泥啊，咁更加有啲 electronic 更加好啦。另外咧，佢有個好長氣嘅波箱，尤其是23波，咁呢啲係真係 design 俾佢 Monster 嘅車專用嘅。咁上呢個山咧，基本上大部分都係23波，咁3波嗌到160。170都得㗎。佢嘅呢個車架咧，又俾我感覺好好嘅，因為呢個車架其實佢嗰個 idea 都係同 Panigale 一樣嘅啫嘛，就係一個前面有個housing 係 hold 住個 engine， 個 engine 咧就係part of 嗰個車架嚟嘅，subframe 就黐住個 engine 啦變咗個車架短身同埋咧剛性好強，而且佢可以配埋呢個 Öhlins 嘅尾避震同埋前叉之後咧，嗰個吸震個 damping 嘅能力好非常非常好嘅。佢個迫力啦，個迫力咁當然有時追前面嗰啲歐洲傳媒都冇辦法，你都有時都會用啲遲啲嘅迫力嘅，亦都個感覺同我用開嘅 Panigale 嘅迫力係一樣㗎啦。好啦，呢度咧係其中一個路段就係我哋喺火山頂㗎啦。咁大家見到啦，個馬路咧係非常爛嘅，因為可能係地殼嘅關係啦。我初頭都有啲擔心嘅，見到呢啲路我都自己收慢咗，但係我見到前面亦都可以照樣係咁扭住行，咁我咪跟住扭住行啦。呢樣嘢係我覺得呢架車嘅非常大嘅優點嚟，佢個車架對呢啲咁嘅馬路嘅吸震嘅能力咧好強好強。你都見到我呢段路都可能開得慢啲，係啦，後面有一段咧開到都170嘅。
仲有呢架車嗰個，譬如好似呢啲咁嘅凳嘅路啊，就算個倒後鏡啊，都唔會有覺得好大嘅震盪啊！佢呢樣嘢係做得幾好嘅，好堅固嘅倒後鏡，睇得後面嘅rider 咧睇得好清楚。同埋因為佢個坐姿咧比較 upright 啦，坐得比較直啦，變咗呢啲情況唔會攰啊！同埋個 seat 比較軟啊，比較舒服嘅。連埋呢啲咁嘅路，我嗰日揸咗4個幾鐘頭車，都唔會覺得囉柚痛啊咁啊！呢一段路咧，其實就係由山頂落山開始翻酒店嘅一段路啦。咁窄嘅路係雙線行車嘅，有迎頭車嘅。亦都路況唔係好啦。初頭亦都我比較緊張嘅，因為本身隔離就係懸崖啦，要喺地方揸咧都幾緊張嘅些少嘅。但係咧個車嘅反應俾我就比較有信心啊！尤其是跟住我會面對好多有10幾個180度掉頭嘅彎嚟嘅。佢呢個就係佢其中嗰個優點，就係容易去 maneuver 嘅車左右啦。因為佢設計咧，佢比舊款嘅 Monster 咧由膊頭到呢個 handlebar 咧係短咗14mm 嘅，你比較包住嘅車嚟揸啦，同埋嗰個 seat 咧係矮咗些少嘅，各方面加埋啦，呢啲新款嘅避震啊，同埋個硬車架，你要去控制架車喺呢個慢速嘅情況咧，好優良嘅，其實係。咁呢架車同我嗰架 Hypermotor 比咧，都幾大分別嘅。Hypermotor 本身個座位就高好多啦，因為呢架車我腳板係全部可以掂地嘅，甚至隻腳有啲曲嘅。但係 Hypermotor 咧係經常性係腳尖掂地。喺呢啲咁嘅城市路段揸或者山路揸嘅話咧，尤其是咁窄嘅山路咧 ，Monster 呢種嘅 naked bike 嘅嚟講咧，優勢大好多嘅，因為佢可以好容易轉啲細彎啦，轉細彎嗰時基本上唔會諗架車會唔會跌㗎啦，好順轉就轉咗落去㗎啦。而家 Hyper 咧有時我都會好似爬雞式咁樣撐隻腳出嚟，驚譬如要揦住幾粒子先入去，挺唔好架車挫得咁緊要，會跌咗落地下。咁嘅 engine 當然非常大分別啦，如果同 Hypermotor 比，一個821，一個1198，個 power 又係撐50-60匹嘅啦，已經係。咁呢樣就冇得可以做一個直接嘅比較嘅。